3, 2, 1.而家喺白雲機場站準備飛去成都嘅，咁今次喺成都嗰邊四川嗰邊呢係會租車自駕遊嘅。咁我首先會去神樹坪啦，跟住翻落去都江堰住個好舒服嘅民宿，跟住之後就會去花水灣浸溫泉，最後去埋西嶺雪山玩雪，然後就落翻成都呢住間好超嘅酒店。呢個就係我租嗰架，訪問下先，有冇信心駕馭下呢架車？講啊！ O 唔 OK 啊？呢款嘢，其實呢款車個內籠都好靚，4驅，後面逼唔逼傑啊？坐多個又會逼，坐多個好逼傑係咪啊？後面唔算逼傑啦，你逼唔逼傑啊？我都覺得 OK。我而家喺成都西嘅服務區，第一餐就喺度解決啦。呢度咧真係好多隧道啊，每一條隧道都黑掹掹，真係唔係喺度揸開車，真係會有啲驚。差唔多有10個隧道咯，如果去到神樹坪嘅話。咁大家留意翻咧，去神樹坪咧有陣時咧，如果係香港人攞住張回鄉證咧，係免門票錢嘅，但係要另外俾擺渡車錢啦。我而家到咗神樹坪啦，其實我過嚟神樹坪最主要係要睇福寶嘅，因為呢隻熊貓咧係好紅，喺韓國都好紅。我由韓國睇嗰啲片睇到佢翻嚟啊，所以佢一翻到嚟四川，我一定要嚟睇佢。咁首先我哋就探咗呢隻美國海龜嘅小奇蹟先啦，呢隻都係一隻網紅熊貓嚟嘅。咁點解叫做小奇蹟呢？係因為呢，佢哋嘅爸爸媽媽呢都係高齡熊貓嚟嘅，加上係第4胎嚟噶啦。咁佢嘅故事真係非常之多啊，都唔算坎坷，但係唔係幸福。咁翻到嚟咁梗係嚟見下佢啦。但係佢同福寶一樣好有靈性嘅。呢隻呢就係福寶啦，就係我心心念念嘅福寶啦。佢喺韓國出世嘅，咁佢嘅故事呢，應該大家都有聽過啊。姜爺爺、宋爺爺，佢媽媽嘅故事呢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？佢媽媽叫愛寶，佢爸爸就叫樂寶。佢仲有一對雙胞胎妹妹噶，一個叫輝寶，一個叫瑞寶，仲係喺韓國嘅。我覺得佢呢係一隻好優雅嘅熊貓嚟。即係唔係話淨係識得搞破壞啊，好似唔懂人性咁。佢真係好通人性，我覺得佢係可以俾人一種好治愈嘅感覺嘅。咁相信大家嚟到成都咧，一定就係會去呢個成都繁殖中心邊睇呢個花花噶啦。花花亦都係一隻好網紅嘅熊貓嚟嘅，但係我會選擇過嚟神樹坪，因為花花你分分鐘排到隊，你都未必見得到佢。但係呢度佢都係多人流，即係多流量噶。呢個都係一個頂流嘅熊貓嚟嘅。但係因為呢度地方大，真係好空曠，咁變咗我哋睇得好舒服。加上佢同花花咧，其實係2條唔同路嘅熊貓嚟嘅。花花咧佢係好可愛嘅，因為佢條頸同埋啲手腳腳都比較短少少。咁福寶咧佢係手長腳長，你望落去真係成個女漢子咁樣嘅。但係佢又俾你睇到佢嘅每一個動作都好優雅、好輕手、好大反差感。我哋睇埋其他嘅熊貓，隻隻都好得意、好可愛、好治愈。呢隻呢就係熊貓女俠玲瓏啦。佢呢最出名就係倒掛金鈎。佢臨生之前呢都仲可以喺樹上面倒掛金鈎，妥妥嘅一個熊貓女俠女漢子，配得上四川辣椒呢個名。咁唔知大家對呢幾隻熊貓有冇印象呢？咁我而家就喺都江堰青城山附近嘅，咁我哋今晚咧就會住一間好舒服嘅民宿。咁其實四川之旅咧，其實我由12月尾已經開始 plan 噶啦。咁佢啲酒店咧，基本上我喺 Trip.com 咧係每一間我都睇晒，最後就揀咗呢一間民宿嘅。
做過簡單嘅開箱啦，細節位其實就冇乜點介紹。咁我影到佢嗰間房嘅大範圍啦，就係佢嗰個大嘅泡池啦。佢呢度雖然係寫5點到12點嘅，但係其實我試過啊，凌晨12點後都仲係有水嘅。放心啊，可以凌晨12點後先浸嘅，朝頭早都有水嘅。係啊，朝頭早我都浸埋嗰日。咁呢度舒服嘅地方係咩呢？佢仲有個平台花園，即係你入到你間房，行出個露台，出面咁大個平台花園都係你自己一個人嗰間房噶啦。點解我會租呢度呢？係因為呢，佢有獨立汗蒸房嘅呢個房型，我覺得呢度真係好靚好舒服。我可能真係會為咗呢間民宿呢，會再嚟多一次四川，因為呢度係你廣東嘅酒店係冇可能有呢個咁嘅性價比。FB 啊，唔錯啊，係喎。唔緊要啊，唔所謂。中意啊！一打神，咩坐翻一坐啦而家，一打神咁啊好啊，哇！你睇你個池。有個圓盤井喂，咁而家開箱埋個親子房啊！佢呢個呢就係冇露台嘅，因為呢，佢哋話怕凍喎。如果個泡池喺露台出面嘅，佢哋都未必會浸，所以我揀咗好耐先揀到呢個，即係呢一間係有室內嘅泡池，又有室外嘅泡池都有。咁我哋而家準備出去食嘢啦。我哋今次係會去佢個步行街，都江堰嘅步行街嗰度食嘅，全部係集市同攤檔仔嚟嘅。咁因為佢哋咧趕住翻去酒店度浸溫泉啊，所以咧我哋都係喺呢度打咗2張卡咋。最主要睇咗呢個藍眼淚咯，因為我影到佢2個顏色嘅江水。結果佢哋掛住浸溫泉，連煙花都冇放到。咁我而家咧就喺都江堰嘅熊貓谷啊。咁點解會過嚟呢度睇呢？因為原先今日嘅行程呢係會去雪山嘅，上西嶺雪山嘅，跟住先落翻去呢個花水灣嗰個溫泉度假村嗰度浸溫泉嘅。咁但係因為呢，佢哋呢朝頭早呢都係想浸多次嗰個溫泉嘅，所以呢，佢哋就變咗晏啲先退房。咁因為太夜去到雪山呢，其實就冇咩玩到，咁所以我哋呢就睇埋熊貓先去花水灣啦。聽日先再上呢個西嶺雪山啦。其實呢啲咩嚟？呢個晚餐我整咗俾你。呢度有小熊貓睇㗎，咁我哋臨走之前都睇埋小熊貓先走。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去呢個花水灣啦。咁呢度過去大概係1個半鐘頭車程到嘅啫。咁我哋而家浸完溫泉啊，而家就係佢嗰個大街嗰度放煙花嘅。咁其實花水灣係一個溫泉度假區嚟嘅。咁佢周圍都係浸溫泉，邊一間酒店都係浸溫泉。咁咧，佢哋喺嗰個西嶺雪山嘅山腳啊，所以呢度好多嗰啲咧滑雪玩雪嘅啲裝備買啊。如果帶漏嘢，可以喺度買翻都冇問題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已經係上咗去西嶺雪山啦。首先咧就坐呢個纜車，跟住再坐接駁車，跟住就到去呢個影雪廣場啦。咁其實佢呢度都有滑雪嘅，不過我哋就唔識滑㗎啦，我哋過嚟呢度玩雪嘅啫。咁呢度呢，其實我哋呢個位只係去山腰嘅咋，佢哋呢仲有條行山路線嘅，就係叫做日月坪。咁我哋而家呢一度呢，就係喺呢一個影雪廣場，即係去中間嗰段。佢哋纜車有2段嘅，我哋淨係買第一段就可以嘅。咁第一段呢，係嚟到呢度叫鴛鴦池嘅。咁日月坪呢，係3000幾海拔㗎，佢嗰度係睇毛蟲啊。跟住沿途係行翻落嚟係睇景色係好靚嘅，不過我驚海拔太高啊，我頂唔順啦，所以我哋就冇上到去啦。咁我哋就係喺呢一個鴛鴦池呢度大概係1000零嘅海拔係1000零嘅啫，喺呢度玩雪。咁呢一個海拔呢，我覺得玩雪都唔係太吃力嘅啫。咁呢一啲呢，玩雪嘅呢啲滑梯啊，所有嗰啲設施呢，係佢成個山入面有好多呢啲咁嘅小園區嘅。咁睇下你哋中意玩邊個呢，就俾錢嗰個入去嗰個園區嗰度玩，佢哋各自經營嘅。咁另外就一到咗嘅時候呢，出面都有個好大嘅地方呢，係唔使錢嘅，但係嗰度就唔會有啲咩遊玩設施啦，即係純粹係真係玩下砌下雪人啊，打下雪仗啊咁樣咯。咁都講啦，一件好得意嘅插曲先啦。咁就係因為其實我 plan 咗呢個旅程過嚟呢度西嶺雪山之後呢，跟住到2月頭嘅時候開始，咪佢哋都
又開始放春假咧，佢哋有其他外地人咧就過嚟呢個西里雪山度玩，跟住咧就投訴過佢呢個雨雪區太少，免費雨雪區太少，所以咧就令佢哋整改。所以我哋過到嚟嘅時候咧，就有一個好大嘅雨雪區，佢哋真係整改咗，所以我覺得非常之好啊個 timing。哇！咁而家我哋就去成都嘅路上啦，嚟到呢一間酒店。其實我哋過嚟成都，一嚟就係話要近翻，即係我哋準備走要近翻機場啦；二嚟就係我喺呢度揾到一間好寶藏嘅酒店，所以我一定要過嚟呢度住一晚嘅。呢個係一個包咗獨立自己嘅一個泳池嘅酒店，喺酒店房入面嘅酒店。咁我訂咗間親子房，又訂咗間大床房。咁我哋住埋呢間酒店之後，聽日就起程走啦。臨走前當然要打卡留念啦，呢架車陪咗我哋咁多日。咁我哋之後會分道揚鑣嘅，咁佢哋呢就要去呢個漢中，咁我哋呢就準備落去長沙啦。呢一刻我仲係抱住一個好興奮嘅心情，準備去呢個長沙嘅，完全冇諗過長沙嘅旅程係有幾咁 amazing。想知道發生咩事就留意我下一條片啦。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